你中意邊魚起毛骨啊？係咁啊！呢唔係呢啲鮮味啲嘅。你中意加州攞邊魚？可以兩樣可以起毛骨。一就整過，有一就整過。唔係呢啲係貴啲，呢啲片啲喎，講真嘅喎。咁你一攞條細條啲，呢啲貴啲喎。貴啲㗎。呢啲加州佬25蚊斤嘅喎。啊，呢啲係16蚊。西起肉啊！即係起嘅毛骨，加州佬起毛骨好嘢。33蚊啊，33。起毛骨話。即係你諗住整酸菜魚啊？其實起肉蒸就靚嘅。好，多謝。係，可以晚晚喺你嗰晚晚睇鬼視頻啊？係啊，又係嗰啲20蚊嚟攞大啲啱。好睇嘛？哦，過嚟現場睇仲好睇啦。乜現象咁先咪放埋呢今日呢咯？你嘅呢個好睇嘅。嗱，幫你。你多啲你啊，對自己大啲嘅菜肉啊，咁好嚟啊！你呢個經常係咁斬㗎，我哋。係而家你呢個係睇要你。係啊，冇錯啊，我都用呢。一個話咁我哋大幾咧比較後生買翻專單嘅。哦，你就睇下我啲把刀啊？係啊。哦。我哋買啲嘢多都唔係嘅。即係買過啲刀得唔得食？我買過啲嘢。我話你屋企啲刀買過都唔得食。俾你一把俾我啲把你睇過試睇過啦。係啊，我見你哋廿幾間啲魚都係咁斬㗎啦。係咯，又係你沙。真係得食嘅，真嘅，好多人買過啦。如果你唔識買，我就介紹你喺邊度買，叫啲後生買嚟啦嘛。微信收款33元。好到。我哋開西記就買好多嘢嘅，咗拼多多買好多嘢嘅。哦。食嘅。我哋專登嘅味道。識咪得咯，識咪叫佢點個頭像入我直播間買得啦嘛。我都睇過啦，點個入嚟。哦，睇過啦。呢啲係冇骨㗎啦，我今日唔買咗水。分開去。哇！呢啲冇骨㗎啦 ，BB 都可以食㗎啦。蒸又好，煮又好。唔係喎，呢啲蒸得好㗎。蒸咗骨再放啲魚片嚟，好靚嘅，真嘅。喺呢度送個燕窩俾你。多謝啊，老闆。唔使多謝，多謝你哋過嚟支持嘛。我咪經理。好，俾多袋你。落雨啦，快啲翻去啦，咪真係黑晒天啦。好，慢慢開車啊，小心啲啊，拜拜啊。好，記得中意嘅視頻，呢度有扣添啊，唔記得喂，俾火啊陣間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真係唔好意思，真的。好，好，拜拜。OK，這個叫鱸魚做虎骨 ，OK。